啊，好開心啊！多謝你哋啊，恭喜你哋啊！咁係咯，咩啊？好啊！我哋今日玩透過一首歌，亦都係 Sony 去製作嘅。咁呢隻歌係一隻電影歌啦，亦都呢套電影都係形容緊你哋每一個。個電影叫《女孩不平凡》。睇咗未啊？有得睇未啊？有得睇㗎啦，有得睇啊！我好想睇啊！我要快啲睇，我忙完我睇啊！同埋台灣都有上。係啊，我翻台灣睇。係啊，所以無論係套戲啦，定係隻歌啦，好似都同我哋台上呢五係喎，好有關係喎。我自己覺得好有關係。係喎，拉啲關係先係。都有嘅。咁所以呢個歌就係普通人。